今日呢個餸呢係專為啲唔食苦瓜嘅人士而設嘅，因為呢個餸真係一啲都唔苦㗎。所以呢，我今次會揀一啲表面比較平滑同埋顏色比較淺嘅苦瓜。咁呢啲苦瓜呢，相對嚟講就冇咁苦㗎啦。而家呢，就將苦瓜切開咗佢先。咁而家睇到呢啲苦瓜核係紅色嘅，咁即係話呢個苦瓜呢係已經係完全成熟㗎啦。咁呢個苦瓜呢，就苦味相對嚟講就少好多啦。呢啲白色嘅瓜囊呢，就係苦味嘅來源。咁我會盡量將佢刮走佢嘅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你哋煮苦瓜嘅 idea。我今次會將啲苦瓜切成薄片。你哋呢？平時你哋煮苦瓜係點樣切㗎？都可以留言同我分享下喎。然後呢，將苦瓜倒落一個大碗入邊啦。我會用2茶羹嘅鹽嚟幫啲苦瓜脫水，跟住就要將鹽同苦瓜完全撈勻佢。做呢一步嘅時候呢，就一定要將啲鹽完全撈勻佢啦，係要隻手 feel 唔到啲鹽有一粒粒咁樣嘅。咁大概靜置20分鐘之後呢，就可以將苦瓜入邊最苦嘅汁呢就醃晒出嚟㗎啦。苦瓜醃緊嘅時候呢，我就將呢6粒已經係蒸熟咗嘅鹹蛋黃切開咗佢先。咁我就唔係太中意將佢壓到好碎嘅，因為我覺得咁樣係冇乜口感。我會比較中意咁樣解開佢，解成細細粒。我覺得咁樣嘅口感會比較好啲。而家見到好多苦瓜汁已經醃咗出嚟啦，咁我將啲苦瓜撈起咗佢先。而家呢，我就會用清水啦，將苦瓜清洗幾次嘅，因為呢，我要將佢之前吸收咗嘅鹽分呢洗翻出嚟嘅。因為我用咗2茶羹嘅鹽嚟醃苦瓜，如果唔洗翻乾淨嘅話，一陣間食嘅時候就會好鹹噶啦。開着個中火，個鑊唔使落油，直接將啲苦瓜擺落去炒一炒佢，將苦瓜嘅水分炒乾佢。咁樣炒過嘅苦瓜呢，就可以去除埋佢剩低嘅苦味啦。炒到啲苦瓜微微地金黃色，落大概1茶羹嘅糖，令到啲苦瓜有翻啲甜味。咁樣個苦瓜一陣煮出嚟，唔單止唔苦，仲會有好甘甜嘅味道添。將苦瓜裝起佢，擺埋一邊備用先。開着個細火，落大概1湯羹嘅橄欖油，將鹹蛋黃倒落嚟炒香佢。將鹹蛋黃入邊嘅油炒出嚟，另外我會切啲紅椒擺落去，咁樣可以令到個餸望落去靚啲，咁自然就會增加食慾啦。聞到啲鹹蛋黃好香啊！將切好咗嘅紅椒倒埋落嚟，一齊炒下佢。啲鹹蛋黃已經炒到出咗啲好香、好綿密嘅泡泡啦，而家就可以將啲苦瓜倒返落嚟啦，將所有食材炒勻佢，等所有嘅味道可以融合埋一齊。哇，聞到好香，睇到啲顏色又好靚，已經好想食啦！你哋係咪同我一樣都咁想食呢？咁就不妨試下煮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影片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仲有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